Hi guys, it's BC Bike Channel， 我係 Brian Cook。咁咧，今日又有啲新嘢介紹俾大家啦。咁大家都見到啦，一個 Troy Lee Designs 嘅盒啦。咁呢個其實咧就係 Troy Lee Designs 最新嘅 Stage Helmet。咁Stage Helmet 咧係有啲人未聽過啦。Stage D2、D3 我又聽過，譬如有啲人又話A1、A2 又聽過，但係 Stage。咁其實咧 Stage 咧係一個比較新啲嘅頭盔嘅，啱啱出 Troy Lee Designs。咁係一個 Enduro 嘅頭盔嚟嘅。咁A1 同 A2 咧即係水學帽嗰啲咁啦 ，for cross country 啦。咁然之後佢就有 D3 嘅頭盔啦 ，for downhill 啦。D2、D3 嗰啲。咁就呢個 Enduro 嘅 helmet 就叫做 Stage Helmet 啦。咁佢係 downhill 同 cross country 嘅混合體中間嘅頭盔 ，OK， 即係話佢係一個 full face 嘅頭盔，但係咧佢係好輕同埋好疏通，即係好流通空氣嘅，好多即係透氣窿嘅 for enduro riding， 即係可以踩上，但係亦都即係當你踩落嗰陣時咧都有好有安全嘅 ，so 好似 too good to be true 係咪啊？好似太好啦呢件事。即係點會全部好嘅嘢喺埋晒一齊咧？會唔會真係咧？咁不如我哋大家研究下睇下啦，好唔好？係咪真係好似 the best of both worlds？ 睇一睇先。呢個 Stage Helmet， 我攞出嚟先啦。呢度其實個盒咧，佢有睇到啦 ，Eurobike 嘅 Gold Winner 喺 Eurobike 嗰度攞咗個金牌獎咧 ，for New Helmet of the Year。全世界嘅頭盔咧，2018年咧。喺 Eurobike 佢係呢個頭盔攞冠軍嘅，咁我所知咧，因為佢個 design 咧，佢係可以真係做到好似 downhill 頭盔，即係 D3 嘅頭盔啦 ，downhill 頭盔嘅安全嘅 qualification 啦，但係最輕嘅 full face 頭盔即係佢個重量咧，暫時咁多個 full face嚟講咧，佢係最輕嘅。基本上個重量咧係好似一頂水殼冇咁輕嘅，但係你會覺得咁輕，就算你加個下巴，有可能都唔會咁安全嘅喎。但係佢嗰個安全程度咧，個 test 咧係可以超過呢個 downhill 頭盔，所以咧佢就攞咗呢個Eurobike 嘅 Gold 金牌獎咁樣 for 2018年嘅最新頭盔咁樣咯。So 攞出嚟睇下先啦，好冇？咁係有 MIPS 㗎啦，最新嘅 MIPS 即係話咧，當你如果真係發生意外啦，撞個頭落地下啦，個頭盔會喐，就唔會戳到你條頸咁樣嘅即係個內籠咧就唔喐嘅，貼住個頭嗰度，個外邊個殼就會喐。咁佢譬如一撞擊一喐咧就唔會話你連埋個頭一齊喐就戳到條頸咁樣咯，咁佢就淨係外邊喐咁樣就。而家呢個係一個新嘅即係protection system 嚟嘅，係啦咁樣咯。咁就睇下冇乜特別啦個盒 ，OK， 咁我哋不如就開咗佢啦。呢個呢個係專訂翻嚟 for 我啦 ，Troy Lee， 咁 Troy Lee 佢哋係有 support 我嘅。咁呢個係黑紅色嘅，我揀嘅。襯翻今年 track 嘅 team racing jersey 嗰啲咁樣啦，咁就呢個係中至大碼，咁佢啲碼咧係加細至細碼啦，中至大碼啦，同埋加大至加大碼咁樣嘅佢冇話要中碼咁樣，係譬如中至大碼咁樣嘅，係 OK， 咁攞出嚟睇下先，哇！其實就真係好 sharp 好靚啦，嗱咁有啲咩咧？說明書啦，咁有啲即係介紹下佢有啲咩 function 啦，有啲咩安全程度啦，有啲咩料啦，譬如好快乾好乾透嘅裏邊嗰啲 pad 啦，咁有一紮貼紙喎，幾好喎呢個，仲要唔係一張半張，係真係成紮貼紙嘅喎。咁我諗佢同 GoPro 咧
都有一齊合作嘅，所以有埋 GoPro 嘅貼紙。咁啊，你見到咧有幾張咧，我已經撻咗出嚟黐咗先，攞咗出嚟黐先啦，係啦。咁有啲 spare 嘅螺絲，咁啊呢個幾好嘅，因為佢頭盔螺絲咧就唔係普通市面上買到嘅螺絲，咁佢每一款嘅牌子嘅頭盔都會用翻自己佢哋設計嘅螺絲，咁佢又俾多 set 你，咁呢個幾好，因為我真係試過唔見過螺絲嘅。OK， 咁好啦，除咗一個説明書咧，佢就一個我所見到係一個 Troy-Lee 嘅袋啦，可以袋住個頭盔啦嚇。咁呢個網袋嚟嘅，真係好輕騎，唔似嗰啲 D3 嗰啲成個真係好似 handbag carry 嗰啲咁樣嘅。呢個係輕騎嘅袋咁樣，咁就有好多 pad 啦，我見到，咁應該就係全部都唔同 size， 咁啊變咗，因為佢記得喎嗰個 sizing 咧係中至大碼，咁所以應該裏邊咧有幾 set 唔同嘅 pad 可以俾你 fit 翻 for 自己個頭型啊或者個 size 咁樣嘅。咁呢個放埋一邊先。咁好啦，攞個頭盔出嚟望下先。OK， 咁佢咧個盒裏邊咧，嗱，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但係佢有好多譬如啲英文介紹嘅，咁我話快脆脆咁講一講啦。咁佢有一個話 High Speed Impact 啦 ，EPS 啦，有個 EPP Low Speed Impact 啦，咁呢啲我唔係好知，即係啲安全嗰啲規例嚟嘅。MIPS 我啱啱講嗰個 Rotational Impact 啦。同埋佢有隻新嘅 pad 嗰啲料就會話，即係譬如防臭啊、殺菌啊嗰啲咁啦。咁佢有用好多，就算外邊個殼咧，有用好多新款嘅 materials 啦。有一隻Poly-Lite Shell Construction 啦，咁啊應該係一隻新款嘅料，係特別輕，但係好硬淨、好安全咁樣啦。咁佢用咗一個新嘅 buckle system。即係綁住下邊嗰條帶咧，用咗個新嘅 system， 唔同佢嗰啲A1、A2 嘅水殼同埋D2、D3 嗰啲full face 咧完全唔同嘅。OK， 咁一陣再介紹下呢個。咁佢有睇下先。嗱，我要睇翻啲 relevant， 但係即係大家有興趣想知嘅information 啦，咁啊11個 high flow intake 啊，即係有11個大嘅窿入氣嘅，然之後有14個 open core exhaust vent， 咁即係話有14個後邊嘅唔同嘅 vent， 你睇下後邊好多個窿窿㗎，係咪啊？即係我都可以喺呢度見到大家，咁應該係佢入氣，亦都有位置出氣咁樣啦，咁佢係要 exceed certification 啊 ，for 嗰啲譬如 ASTM 啊，嗰啲 CPSC 啊，全部都係嗰啲頭盔嘅 certification 嚟嘅。佢係寫明話 exceed 咗啊，即係佢係安全過佢哋譬如歐洲需要嘅安全程度咁樣咯。咁就嗱個盒寫下，我自己冇攞過磅過，但係佢係寫690個 gram。係好輕嘅呢個頭盔真係，即係1.5磅啊大概 ，OK， 大概1.5磅 for 中至大碼我呢個頭盔 ，OK，so 如果你係用細至加細咧，有可能仲輕啲 ，OK， 咁加大至加大咧有可能重少少，so 我呢個咧就690個 gram，1.5 pounds，OK，super light 真係好輕呢個頭盔 ，OK。咁個盒擺埋一邊先，係啦，個盒好似冇乜特別啦，冇乜嘢寫，咁我放埋一邊先啦。咁好啦，睇下個頭盔先啦。首先我已經睇到一樣嘢啦，就係呢個閃咧，即係嗰個visor 啦，你睇到咧係好大個窿嘅呢度 ，OK，so it's 個 ventilation is very good。嗱，俾大家望下，係咪啊？好大個窿。係離開咗個頭盔鬚，佢唔會擋到啲空氣咧衝入去前邊嗰啲入風位嘅 ，OK？ 咁個 visor 好似平時嗰啲咁啦，可以較高矮啦。仲有啲咩睇下先？有啲咩特別睇到咧？我就見到佢啲 padding 好似真係唔錯喎。其實咧係有個問題嘅嚇，我即係得到呢個頭盔，我有一個自己喺度諗緊嘅問題。究竟呢個頭盔係一個好似單腰頭盔嘅 cross country 頭盔啊，
定係一個偷輕咗好似 cross country 頭盔嘅 downhill 頭盔咧 ？So what is it？ 我就係想知咯，係邊一樣咧？似邊一樣多咧？咁首先啦，我可以話俾你聽，佢啲 padding 嗰啲啦，就係、其實裏邊大家睇到中間呢度呢啲 padding， 其實咧就似 A1 A2 嘅頭盔嘅 ，OK， 似 cross country 水殼冇嗰啲嘅，似嗰啲多啲，係啦。咁好啦，做一個比較嚟，我攞個呢個 OK 最新 A2 嘅頭盔，其實係有啲似嘅，個 visor 都有啲似嘅 ，OK。咁咧，就算甚至乎啲入風位都係有啲似嘅 ，OK。但係就好似冇咁長，冇 A2 嗰啲入風位咁長 ，maybe for 嗰個安全程度啦。但係咧，佢都大嘅入風號嘅。咁啱啱講緊裏邊係咪好似啊？大家都相似係咪啊？兩個都似樣。咁咧，我又攞個 D2 啦。呢度有個 D2 係咪啊？咁 of course 冇咁多窿位啦。係咪啊？For downhill 咁 expect 㗎啦呢樣嘢，咁但係個裏邊個窿咧就一啲都唔似啊，係咪啊？唔似 D2 呢個啦。咁所以咧，如果講裏邊個窿咧係似 A1 A2 嘅頭盔嘅 ，OK， 有埋呢個黃色你見到一塊嗰個 MIPS 嘅 protection，OK， 咁好啦，我又睇下嗰個 buckle 啦，啱啱講緊呢個新款嘅 buckle 係咪啊？咁新款呢隻嘅 buckle 咧，其實咧你睇下唔使用手㗎，一黐埋去，啪，見唔見到啊？攝石一拍就點都掹唔甩㗎啦，係好安全嘅。除非輕輕向上一瀡或者打側啦，如果你戴緊嘅頭盔，一級已經入咗㗎啦，係好實嘅。但係你安全嘅，係啦，一瀡就甩㗎啦。OK， 所以呢個係咪會唔會好似好兒戲咧？其實可以話俾大家聽咧，佢係攝石咧，一攝咗埋去咧，佢就裏邊嗰個扣咧係點都唔會甩嘅，扣死咗嘅。and then 你真係要用手咧咁樣瀡一瀡大家近鏡少少俾大家睇，咁樣一瀡向上瀡咧就甩㗎。好得意，好簡單喎！如果大家想望下咧，咁樣嘅 ，OK， 咁樣嘅，咁樣一攝埋去。就實咗㗎啦 ，and then 向上一瀡就甩，係啊，就係好方便、好簡單，但係好安全嘅、好實嘅。OK， 咁我想話俾大家聽咧 ，A1 A2 唔係呢個設計 ，D3 亦都絕對唔係呢個設計。D3 咧 downhill 頭盔係似電單車頭盔咁樣嘅，兩個扣咁樣穿落去 ，OK。即係咁樣穿啦，大家都識點穿㗎啦。咁穿咗落去咁樣嘅係麻煩少少，但係咧係最安全、最硬淨啦，可以叫做，因為似電單車頭盔。咁好啦 ，A1 A2 係邊種咧？我哋用咗好多年最基本嗰啲，即係 normal 最大路嗰啲普通扣咁樣咯。OK， 咁安全嘅都，但係呢隻咧就用最新呢個扣咧，我覺得唔錯，幾好。OK， 咁樣。譬如咧，有啲人直情我有啲朋友話咧，新款呢隻扣咧，你如果唔記得咗扣咧，踩一下咧，佢咁樣揈，自己一攝咗埋去，直情幫你扣埋添，所以好方便。同埋咧，你記住，就算呢個扣咁簡單一扣咧，你戴住手襪咧，硬係都係即係扣到，但係咧麻煩啊嘛。呢個你兩個其實擺埋一齊，佢一攝已經埋咗去啦。所以你戴住手襪咧係好方便嘅，同埋你瀡開去戴住手襪都係好方便嘅。所以呢個一個 plus point， 呢個贏咗㗎啦，呢個贏咗一個 point。咁好啦，另外再睇，咁好得意嘅喎，我又留意到有幾樣嘢。首先我覺得佢呢度咧有個位啦，我唔知係咪佢哋 manufacture 嗰陣時製造嗰陣時咧接駁位咧，佢係用咗塊電鍍鋁嘅片，好有型嘅喎，我覺得呢個我留意到啦，好型嘅。咁第二，另外我留意到大家唔知睇唔睇到，係咪有條線喺度啊？係咪有條線啊？咁嗰條線咧，我就會以為，譬如因為我亦都有一個 Enduro 嘅 Gyro 嘅 Switchblade 頭盔嘅，咁嗰個係可以拆個下巴出嚟噶嘛。相信大家喺我啲Instagram 啊、Facebook 嗰啲相咧見過，我成日拆個頭盔出嚟，啲人話好得意嘅個形狀好似嗰啲綿羊仔啊嗰啲咁樣嘅頭盔咁。咁咧嗰個一裝翻個下巴咧，
又變咗好似 full face 咁嘅喎。咁我就見到咦呢度有條線喎，就令人覺得會好似咦係咪拆得嘅呢個下巴？其實係唔拆得嘅。OK，呢個頭盔係好似單腰頭盔咁一嚿過，就冇得拆冇成嘅。但係咧好得意喎，有粒接駁位喺呢度啦，同埋有條線。咁我覺得呢個幾可以話奇怪啦。我自己喺度諗好得意，點解整條線咧？咁點解佢唔直情封咗佢咧？反正都一嚿過咁樣啦。Maybe 佢有佢嘅原因啦，我唔知。咁另外其實咧後邊咧係好似 D3 頭盔嘅 ，OK 係咪好相似啊？兩個好似樣係咪啊？係啦嗱，後邊係好似 D3 頭盔嘅 ，so 係好靚仔好有型嘅，我覺得係似㗎 ，OK 咁樣咯。咁就亦都有呢個釘啦 ，Troy 頭盔係好興嘅 ，A1、A2 又有 D3 又有，而家呢個 stage 又有。咁睇下先，仲有啲咩咧？嗱，仲有啲嘢就係咁係啊，佢個籠似 cross country 頭盔啦，咁後邊又似 D3 頭盔啦，咁蟬就似翻cross country A1、A2 嘅頭盔啦，咁有個下巴咧都似似地呢個 D3 頭盔啦。OK， 大家可以 compare 下啦，係咪啊？似似地 OK。咁另外咧有一樣嘢喎，咁我就覺得。因為咧 D3 嘅頭盔咧，佢係單腰頭盔，咁啲 pad 咧係好厚嘅，你戴上去咧係好 fit 個頭，好舒服嘅。OK，咁所以咧佢就唔需要好似話啲 cross country 頭盔嗰啲咁樣咧，後邊有個扭噶嘛，係咪啊？大家啲頭盔都咁譬如好似呢個咁，係咪啊 ？A1、A2 cross country 頭盔，咁後邊有個扭可以扭實啲，咁fit 啲個頭噶嘛，因為佢啲 pad 薄啊嘛。咁我就發覺咧呢個 stage 咧，佢啲 pad 唔係薄。但係亦都唔係好厚，咁但係咧，佢就冇嗰個扭嘅喎 ，OK 咁樣嘅，大家望到佢冇嗰個扭嘅，所以咧我就覺得佢就跟咁多 pad 俾你啦 ，because 佢係好似單腰頭盔咁啦，你可以 change 唔同 size 嘅 pad 咧落去，咁令到個頭盔 fit 啲，啱自己，咁我就覺得應該。係似即係如果要我揀啦，我啱啱之前諗嘅嘢就係話佢似單腰頭盔，但係偷輕咗扮 cross country 頭盔，定係佢係其實係cross country 頭盔咧就變咗加個下巴就似啲單腰頭盔咧，佢係其實喺中間 mix 嘅，咁但係我就覺得咧佢其實咧就似一個單腰嘅頭盔，但係咧就係偷到好輕。但係啲安全規格咧，亦都係超過佢哋外國歐洲嘅需要嘅安全標準。So 係一個好安全嘅頭盔，有埋下巴。So 你 enduro 哇劈落山，其實我哋同單腰一樣咁劈嘅啫嘛，攞啲 enduro 單車嘅速度。咁變咗個安全嗰安全已經喺度啦，係咪先？咁但係我哋要踩翻上山㗎嘛。So 佢又好輕喎，真係。好輕，同埋咧，你見到啲窿咧，又真係好大好闊嘅喎，所以變咗咧就唔會話 overheat 啊，咁變咗就會舒服咯。因為你輕，首先你唔覺得喺個頭度啦，輕係好重要嘅。咁第二要通風咯。咁我見到你睇下嗱下巴呢啲咧，佢已經係冇咗好似話 D3 嗰啲網㗎啦，所以咧就特別通風㗎啦。你見到 D3 有個網喺度啊，係咪啊？咁係啊。個網嚟嘅啫，應該都通風嘅，係，但係連網都冇嘅最通風咯，嗰少少都即係減埋咯，咁大家譬如都會同佢呢個Fox 嗰個頭盔比較啦 ，Fox 嗰個 Enduro 頭盔咧，咁我其實咧就而家冇 Fox 嗰個喺我而家呢度，咁但係咧我之前咧有擺埋一齊同 Fox 嗰個咧。大家去拼埋一齊望過嘅，其實就真係好相似嘅，大家都係 Enduro 頭盔嚟嘅，但係咧佢又真係輕過 Fox 嘅，直情手拎都 feel 到係輕過 Fox 嘅 ，so 你可以話佢輕啲咁，或者 Fox 都安全啲咧，佢或者厚啲啊，啲料硬淨啲啊咁，但係佢安全標準咧係超標啊，係超過咗佢嗰個需要嘅規例 ，so 你又冇得話佢冇咁安全喎，係咪？So 基本上係咯，大家都係好似一個好輕嘅頭盔啦，and then 再加個下巴咁樣咯。咁其實咧 ，Fox 個頭盔咧嗰個 Pro Frame 啊 ，Fox 嘅 Pro Frame 咧，其實出
早過 Troy 呢個 stage 咧，都成年幾㗎啦，出早咗成年幾㗎啦嗰個頭盔。咁係一個唔錯嘅頭盔嚟嘅，亦都。咁但係咧，我諗 Troy Lee 咧，佢係真係想慢慢，佢唔想急，就會慢慢設計好啲一個真係好好嘅頭盔，亦都係好佢可以做到個設計咧好硬啊嚇，即係啲料可以做到好輕，但係亦都好硬。所以你見到好多咧，譬如啲骨位啊嗰啲咧，佢係啲嗰啲 foam 啦，但係咧佢係做到係真係啲骨位好靚嘅。So I think that's why 佢安全啲咯。就佢係硬淨嘅咯 ，because of the design 啊，好似 architecture design 嗰啲咁去設計到。咁 that's why。But anyways， 我就會攞去試下 ，OK？ 咁我就試完咧，再講俾大家聽，其實佢好唔好戴，同埋咧有冇啲咩好，有冇啲咩唔好咧，我亦都會介紹俾大家睇嘅 ，OK？ 話俾大家聽。So 呢個頭盔我攞去試下踩下先，好冇 ？And then 我就話翻俾大家聽 ，good or not， 好唔好啊？通常應該呢啲咁嘅 product 咧，唔會渣得去邊㗎啦 ，OK？ 唔會唔 good 㗎啦。就算Proframe Fox 嗰個咧，佢唔係我 sponsor 㗎，但我試咗咧 ，I also think it's a good helmet， 係啊。So 係咯 ，I'll try it，and then 我話俾大家聽 ，OK？See what it's like，and then I'll tell you guys，OK guys？So 即刻去試。好啦，咁啊想同大家講翻啦，因為個頭盔咧都用咗差唔多1個月啦，未到，咁就都踩咗好幾個禮拜單車啦，用個頭盔。咁咧我就發覺咧，因為我都成日戴眼鏡嘅，即係如果 enduro 咁樣啦，容易剝啊，或者即方便啲啦，輕便啲。但係咧我都試過戴呢個頭盔咧，攞嚟玩downhill啦。咁原來一發覺咧，一戴上個雪鏡咧，因為個頭盔輕啊，所以咧一戴咗個雪鏡咧，佢就即個頭盔好似實咗咁啊，就更加少喐動咯，就好輕噶，好似好實喺個頭度，好輕，好正啊個感覺，好 very good 噶。咁大家可以睇下個樣係咁咯。OK， 咁樣啦，呢樣第一樣嘢啦。因為我一路都冇戴雪鏡啊，點知嗰日玩downhill同啲朋友咧，我一戴副雪鏡咧，咁因為我用呢個頭盔，即係我諗緊嘗試下用呢個頭盔玩downhill啦，一戴雪鏡就哇好舒服啊，成個實咗嘅頭盔好正。咁啊，另外一樣嘢咧，仲有我就係話有一樣嘢係真係可以，如果有就好啲嘅。大家唔知有冇戴開即係downhill頭盔啦，戴開 D3 嘅話咧。你就知道佢啲帶咧兩邊咧其實都有 pad 嘅，咁咧你就見呢條帶咧就係輕便型啦，就似翻A1 A2 嗰啲啦，水殼帽嘅帶，咁就冇 pad 嘅，咁就變咗咧索晒汗咧就滴滴滴咁樣咯，即係如果好多汗咧就係話滴滴滴，咁就同埋就我知大家都唔會話上得太緊嘅呢條帶，但係咧就其實好似 D3 嗰啲咧downhill頭盔咧，如果有 pad 咧，即加多個 pad 落去咧就會舒服啲咯。咁唔排除我睇下有冇啲舊嘅 D3 嘅 pad 咧，我自己改裝加上去，咁就會舒服啲咁樣咯。係啊，係呢兩樣嘢啫，就係咁樣。如果唔係咧，其實呢個頭盔好正，我好中意。基本上我而家咧玩 downhill 又好，玩 enduro 又好，中山踩都好，我都係戴呢個頭盔，俾佢好舒服同埋好通風。咁同埋超級輕咁樣咯 ，OK， 就係啦，咁希望大家中意呢個 video 啦。咁仲有好多 video 噶喺 YouTube 啊，你哋其實喺 Facebook 如果睇到呢個 video 咧夠噶啦已經 ，OK， 你哋快啲過去 YouTube 嗰邊啦 ，BC Bike Channel 啊 ，subscribe 啦，一有啲新嘅 product 最新嘅你哋可以即刻睇到 ，OK，Thank you。